哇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力觀啊 Sheraton 酒店啦，轉個彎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個房，幾號啊？1104，撳下鐘先。叮當！哇！姐姐開門啊！呢個就係我哋間房啦。哇！睇下先嚇。要落樓梯。呢邊呢？哇！上樓梯喎，一陣去睇下先。呢個呢就叫客廁，呢度有個廚房，有 mini bar 啦，有雪櫃，跟住呢有微波爐，仲有好似係咪多士爐啊？哇！睇到冇？好。咁樣呢，有得煲水啦。咖啡啦，咁樣嘅。好，我哋落去個廳嗰度睇 ，Hi，say hi。係啊，OK，跟住呢度咧，落樓梯先。跟住呢度就個廳啦，哇！睇下飯啦，又有姐啲喺度啦。好，呢度咧有個露台啦，有個電視啦。我哋出去露台睇睇先，撳落去啊！唔該，係啦。哇！喺度出嚟餵下蚊先，我哋坐下啦，望到個湖嘅，係啦，有人爬緊獨木舟。OK，我哋參觀完上去先，啲牌咧就咁劈咗喺度啦，係啊。一堆咁樣，跟住咧上樓梯咯噃，上去邊啊？有天天嘅聲音。上半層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呢主人房，哇！又係望翻頭先嗰個湖景，睇下，哇！我隔離屋啦，拉咗窗簾。咁樣嘅呢個窗簾，是但啦。呢度有個好牛龜電視機，有個衣櫃啦，雙人床，仲有一隻姐姐。好啦，我哋參觀下個套廁先。哇！個浴缸真係唔知點搞嘅，咩都冇咁行落去就係㗎啦。廁所啦。沖涼一定要拉鏈嘅，如果唔係咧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哇！都唔知係人睇你，你睇人啊！幾好，幾光猛。呢度咧就有衣櫃啦，哇！唔係夾埋嚟。咁燙衫都仲得。好，我哋又上半層。去第二間房先，上咗半層咧，就Hello，上旁邊點樣啦？呢個軒軒房喎，軒軒同河馬房，睇下點？哇！門都冇閂冚，好閂翻個衣櫃門，呢個衣櫃嚟，又有個牛龜電視啦，哇！跳到咁樣嘅，跟住呢個河馬，阿豬哇！軒軒個篋啊，呢衫啦，哇！Hello， 呢個軒軒嘅私家陶瓷，睇睇，企缸喎佢係，廁所，毛巾，哇，都唔錯喎，軒軒好開心。跟住咧，再上半層是什麼？哇！係一個冇閂到門嘅露台嘅，出嚟先我哋，哇！陽光普照啊呢度，可以曬下太陽啦。而家曬唔到，跟住有張好似貴妃咁嘅床喺度攤頭同埋餵蚊㗎。我隔離個屋啦，又見到姐啲喺度啦，姐啲示範，哇！姐啲着人字拖。幾唔錯，好啦。
呢度就係我哋個今次嘅屋群。哇！喺度沖身。沖身喎。冇得游水㗎噃。你睇下，有屋頂㗎，好犀利啊！喂，弟弟入翻去啦，呢度簡直係蒸籠啊！好，參觀完畢啦，拜拜啦！拜拜。